喂，Hello，thank you 你睇呢個 video 啊。喺呢個 video 咧，我會介紹下商業物業嘅投資。咁你哋多數投資咧，可能係淨係了解 residential，即係住宅嘅投資，咁就可能唔了解商業嘅投資。咁咧，我本人咧就想同多啲投資者咧一齊咧去投資喺啲商業嘅物業。咁因為點解咧？個銀碼係比較大啲啦，就唔係一個人可以啃得晒啦。第二咧就係即係多啲人又好玩啲啦。OK，咁咧我喺呢個 video 咧就我其實做咗一系列嘅 video 啦。喺呢個 video 咧就介紹下有咩 advantage 啦。咁咧喺蘇格蘭咧，我哋嗰啲商業嘅物業咧，好多時簽一樣嘢咧，叫做係 FRI lease，FRI lease。咁 FRI stands for Full Repairing Insurance Lease。OK，咁即係話咧，嗰個所有嘢咧都係嗰個租客負責㗎。Full repairing 啊嘛，所有嘢如果間物業即係個物業入邊嘅嘢啦，四部牆入邊嘅嘢咧，有乜事咧係個租客負責㗎。OK，如果我哋譬如好似個物業入邊有個暖水爐，個暖水爐租咗幾年，佢壞咗咧，如果喺住宅嚟講咧，就要我哋業主嘅責任嚟㗎。喺商業咧就係租客嘅責任嚟㗎。咁我哋業主要負責乜嘢咧？我哋業主咧要負責咧嗰間物業咧係 air， 唔係 wind and watertight， 即係咧 wind and watertight 就得㗎啦。即係嗰四部牆同埋個屋頂 ，OK， 去維修呢幾樣嘢就得㗎啦。喺呢個 FRI lease 嚟講咧 ，even 個租客咧係嗰個 insurance 啊，嗰間物業嗰個火險咧，都係要嗰個即係嗰個租客俾錢我哋去同佢買㗎。咁我哋要入呢個 lease 之前咧，就要做一個 document 叫做 schedule of condition。咁要揾個 surveyor 去影晒呢間物業嘅 condition。咁咧佢嗰個租約完咗咧 ，OK， 佢要交翻呢個物業in 呢個 condition 嘅。如果交唔到咧，我哋可以 issue 一個叫做 schedule of dilapidations。嗱，我講到嗰啲嘢係好 technical 嘅，咁呢啲嘢咧全部做嗰陣咧都要揾律師或者揾個 commercial surveyor 去幫手㗎。不過嗰個 concept 好簡單，即係咧我要你還原翻俾我嗰陣咧 in the same condition as 我俾你 ，OK。我俾咩 condition 你？我有晒 photographic 嘅 evidence， 我有晒嗰啲 report 寫咗，你到時俾翻我咧就要即係 at least 呢個 condition。如果唔係好啲，有機會可能好啲喎。因為點解啊？佢可能個租客咧做咗10幾20年生意，佢一路去裝修，佢一路去增值嗰間物業，但其實佢走人嗰陣咧攞唔走嘅喎。攞唔走咧就變咗係業主啊，咁你就唔可以 enforce 呢個 schedule of dilapidation 啦。咁如果佢走人嗰陣個 condition 係差啲嘅，我哋有翻個權咧，喂，你要還原翻喎。有時咧你唔需要 issue 呢個還原翻。如果佢個情即係佢執完個鋪頭啊，仲好過你交俾佢。你可能交俾佢咧就係吉嘅鋪，佢做咗20年嘅生意。咁咧佢有架撐裝咗喺度，你攞翻嚟咧，咪好容易租出去咯。但你有嗰個權咧，叫佢還原翻嘅喎，你可以追佢還原翻都得嘅喎。咁呢個係一個特別嘅好處咧。住宅咧係唔得咯。好多時住宅咧嗰啲人咧就佢還原翻俾你，都會還原翻俾你。但如果你還原唔晒咧，你好難追翻佢咯。OK， 咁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分別。同埋咧嗰個insurance 啊，嗰個 building insurance， 咁咧商業個租客同你買嘅。咁嗰個點講啊？
住宅咧就係業主買嘅。OK， 咁呢個係一個好大分別。咁希望你睇到咧點解我咁對商業咧嘅物業咧投資咁有興趣。咁嚟緊咧仲有多啲 video 咧同大家share 下啦。Thank you。